鬆一鬆。唉，真係睇佢唔到。可能係條友嚟嘅喎，嚇，佢就翻就索落去㗎啦。係啊，佢衝上嚟食嘅，兩下㗎啦。係，呢下有啊，呢條友都料到喎。勁啊勁啊！哇，係個收繩收繩，收繩，係咁線啊！哇！呢條有啲料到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哇！呢條真係有啲料到。咩魚嚟㗎？呢個哇！走到好遠啊！哇，條繩夠力啊！你睇下，屌！係啦，應該紅友嚟嘅。衝上嚟食喂嚇！哇！長哥呢條有料到啊！屌，衝上嚟食喎！仆你個街！唉，唔到歐啊！呢條魚真係慘。哇！呢條屌你老味起唔起手都成問題喎，驚驚地啊！驚驚地啊！而家。離開個牌先，扯快啲，扯快啲，我幫你手。你響哪鬧嘅樣？哇！屌你咁撚沉實嘅啲力喂！咁耐嘅冇理由㗎，呢條好大嘢，大咪喎呢條。哇！呢條好大咪喎，睇嚟。一半都未起到係嘛？屌，20尺都未起到啊，未鬥到乾啊！未鬥過乾啊！啲乾未鬥起過啊！係啊，冇得夾硬嚟㗎。紅油嚟㗎，應該張紅。張紅嚟㗎係咪？唔知咩魚？可能魔鬼啊！一未起到。10尺都未有啊，屌一半喎！你真係係花田拖住睇住支竿未起過頭。哇！咩魚嚟㗎真係？呢個地跑唔係話？呢啲先唔可以用手㗎。好似唔係魚嚟㗎，好似唔係魚嚟㗎。係魚嚟㗎，走落去嘅，頭先睇住支竿走落去。魔鬼！個樣行翻過嚟先好喎。擺個尾過去嗰邊。個頭縮過啲啊，樣啊，個頭好低啊。呢個撈機撈唔到。撈到，而家起到就撈到。鯊魚有咁過癮俾你？哇！屌你老母，有牛二虎之力都出埋啊！辛苦你啦！快手料啊！真係怪獸喎呢隻。睇到嘅喎，唔係爛網係嘛？係啊，就兩盞背嚟就。咪咯，爛網照計就聚住嘅啫嘛，睇住支竿走杯走落去嘅。好魔鬼！呢啲絲冇得用手㗎，戒死人啊！去個果頭啊嗬！買隻船喐啊嘛！瞓翻後啲好啊，養你。啊！係個草啊！你坐呢度啦，縮低啲個頭，喺度啦。唔使驚。屌我哋啲一差唔多見啊，揦撈機就得㗎啦。係大魚嚟㗎，係大魚嚟㗎，係大魚嚟㗎。魚嚟㗎咩？睇住支竿咁樣走落去。呢段片好睇啊！喂啊！斷咗啊！斷咗喎。甩咗啊！
係分分鐘大班嘅。係啊，好咗，梗係甩咗。係睇下一陣浮唔浮啊嗱。喂，一人夾住個海面四面啊！我肯定係魚嚟嘅。魚啊！哎呀，屌，真係慘。嗱，望住個海面啊，分分鐘上咗氣浮上嚟㗎。係啊，真係好大條呢條，咁好力。好多嚟嘅真係。哦，呢條好大條呢條。爆嘴。係啊，睇住個海面有冇嘢啊嚇。分分鐘。定嘅，一係好似班炸咁就。分分鐘上咗氣浮翻上嚟㗎。佢咁快上到氣嘅，波上嚟就好似條班，有好大機會係班。沉嘅嗬，其實都唔係走嘅，全部係沉嘅。似班幾廿斤。咦！我又俾佢洗咗個頭啊！佢係撲上嚟食㗎。我呢條都係啦，幾廿斤張班嚟嘅。哎呀，真係慘！兩口跌佢唔到。望住個海邊啊，分分鐘上咗氣浮上嚟㗎。停啲啦，慢慢嚟慢慢嚟抽咗5、6手就慢啲啦。係慢慢嚟，唔使急，慢慢嚟。抽嚇咗嚇？點啊？冇咗，甩咗啊？誒喺度喎。屌！你真係啊！咁烏龍。慢慢扯，扯就得㗎。啊，慢慢扯，係喺度條魚，咁烏龍。又話甩咗。嗱，呢啲係你就係你，好細條。佢標緊上嚟啊！係你啊你啊！真係講，真係幾搞笑。嗱你嘅，你阿宏啊，係你啊你㗎啦，唉咁都甩唔到就我幫你拎。喺度，喺度。下先話一個。有冇2斤啊？捉翻啊，斤零咯。斤兩咋？可能唔止喎，標緊上嚟喎，好輕㗎。標上嚟咪輕咯。我見你好大動作。佢墜落去啊嘛。唉，有個開齋先。真係慘。仲要魚毛夠啦。咩嚟㗎？咦，青斑啊，芝麻斑喎。麻煩。都唔細啦呢條。斤兩。2斤都有啊，2斤。好易開齋啦係嘛？哇！想甩得難啊真係。甩得難啊！哇！好實。白尾芝麻，好唔好食啊？都有2斤喎。放棄啊！識放。應該係跟呢度啊。自醒係你咯。自醒係你啦，依家。暫時咧。得啊！甩咗。翻條啊！我夾先係魚，嚇？啲咩魚？係魚嚟嘅，中咗啦！正啊！上緊嚟啦！重唔重啊？少100兩啊！係啊，我又傾咗成。咁你起碼釣翻條魚先啦！係。慢慢玩，唔使玩，唔使鬆俾佢。又仲忙。咦？有啲力，有少少力水。使唔使鬧下？鬧到穩陣喎，冇咩魚。又仲忙。真係芝麻斑仔，臨尾先中魚，唉，真係慘。翻。準備開估。
芝麻班啦，一定。都唔係好咩嘅，都有一斤係嘛？我知唔知？扯咁耐嘅，哎，哇！火點啊，火點，淡火點喎呢隻。勾我喺外邊，哇勾到咁刁轉嘅，入邊勾咗出嚟。淡火我哋啲蝦唔撚食嘅，啲人蝦唔撚食㗎啲啊，係咯唔係大隻，梗係食蝦肉啊，蝦肉啊！都唔街嗰啲成機㗎啦，冇理由食過蝦㗎。三三晚油蝦都唔使，冇咁大。估佢唔到啦都話，好白喎條魚啊，水手好撚曳喎，好差。你睇下嗰啲咩唔食啊？白晒